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地產兄弟幫啊！咁我哋又再應觀眾嘅要求咧，就嚟到藍田嘅 Coco Marley 咧驗收一個新盤嘅單位喎。Let's go！由會德豐地產發展嘅 Coco Hills 系列咧，終於都嚟到收樓階段啦。項目分做3期，分別係第1期嘅 Coco Hills、第2期嘅 Coco Reserve、3A 期嘅 Coco Russell 同埋今條片要開箱嘅3B 期 Coco Marley。Coco Marley 喺2023年頭推出首批價單98伙，實用面積由334至520平方尺不等。價單嘅售價由674.6萬至1055.8萬，平均尺價就介乎19,317蚊至25,977蚊。而一房嘅折實入場價咧就由593.7萬起，折實平均尺價18,330蚊，比今年2月推出嘅 Coco Russell 高大概2% 左右。嗱，淨係嘅 Coco Marley咧喺開售3個月內咧已經賣咗超過192伙啦，係佔可售單位大概81% 左右，套現超過10.9億嘅喎。咁究竟呢個盤有咩咁吸引呢？等我哋即刻帶大家上樓睇睇啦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單位咧係一個9座高層嘅 F 室單位啦，使用面積310尺，連一個38尺嘅3合1露台㗎。咁呢個盤咧其實佢有60成嘅單位咧都係向東南嘅，係望到海景嘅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盤都唔例外。客廳就四四正正，而且兩邊都有電視天線位，佈置家私咧就更靈活啦。出邊就係露台，呢款3合1嘅露台咧，將冷氣機平台都納入其中，所以空間咧就會闊身啲，擺台擺凳咧完全唔成問題。業主本身咧自己就比較少煮飯嘅，所以開廚對佢影響就唔大。但係一房單位咧就冇配備蒸煮焗爐或者微波爐，反而咧就只係得個蒸爐。業主都話冇咁方便。不過打開雪櫃入邊見到咁多實用嘅入伙禮物呢，唔知又可唔可以打返個和呢？廁所就喺房入邊，係黑廁嚟嘅。睡房咧就冇大廳咁多橫陣，所以真正做到3米高嘅樓底，要向高空發展呢，完全唔成問題。說時遲那時快，驗樓師明哥咧都已經驗完單位咯，唔知佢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？好啦，單位就驗完啦，咁唔知明哥對呢個單位嘅交樓質素有啲咩評價呢？呢個單位咧，我做過詳細檢查，咁基本上呢個單位咧，發現咧大部分都係啲輕微嘅瑕疵啦。咁包括咗咧喺個房嘅一啲嘅幕牆玻璃有啲嘅膠紙跡啊，咁啊露台圍欄有輕微嘅刮花污跡啊，咁啊亦都係啲門咧有啲嘅油跡，咁啊大門嘅門框嘅套邊咧亦都有需要做收口啦。咁其他都係牆身一啲輕微油漆污跡啊，或者係收水裂紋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啲都好輕微嘅瑕疵啦，其實質收上面咧都好簡單。咁啊至於喺單位裏面咧，一啲比較我哋被關注嘅問題啦，包括咗落去水或者係啲門窗啊，咁亦都冇發現任何漏水嗰個情況嘅。咁亦都冇發現任何嘅空心磚啦、空鼓批盪啦，咁玻璃質素都非常之好嘅，咁並冇發現任何崩花裂嘅情況。咁整體個單位質素其實非常之好。咁喺7類19項工種裏面呢，其實大部分嘅工種都攞到滿分。咁呢個單位質素，我認為係屬於理想嘅物業嚟。明哥嗱，其實嚟咗單位都一段時間啦，咁其實一直都聽到一啲好似噪音啊、風聲咁樣，就大概喺呢個位傳出嚟。咁唔知佢算唔算係一啲噪音上面嘅瑕疵啊成咁呢？其實咧本身嚟講呢啲聲響咧，其實係由大門嗰個位置發出嘅，個位置咧就喺大門嘅邊緣。其實解決呢個問題好簡單嘅，就將個抽氣扇咧熄咗。係喎。係啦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依家咧我哋驗緊樓嘅時候開咗冷氣啊，咁啊門窗咧都閂咗，咁形成一個密閉嘅空間。咁但係當我哋開咗抽氣扇嘅時候咧，將室內嘅空氣抽走，室內咧變咗負氣壓嘅。咁啊所以咧空氣咧就會有機會喺大門外面咧就補充啊。因為大門本身咧係一個內火結構防煙門嚟嘅，咁關合之後咧係完全密封咗。本身個目的咧就係為咗要防煙啊。如果萬一真係有煙火係發生火警嘅話咧，咁呢個大門咧可以暫時阻止一啲煙火通過，咁等人咧可以有時間逃生，或者等待消防員可以拯救啦。咁所以閂咗門之後，如果你空氣通過咧，有機會啲罅隙就會產生啲聲響。咁其實呢啲都係自然現象嚟嘅。其實如果解決呢個問題咧，主要有2個方法啦。第一個方法咧就將個抽氣扇熄咗，咁咪形成室內個負氣壓消失咧，就聲響就消失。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可以室內其他嘅門窗打開啦，令到空氣喺其他位置補充室內嘅空氣咧，咁就基本上個聲響亦都會消失嘅。明哥啊，其實浴室嘅防水咧一直都係驗樓一個好緊要嘅一環啦。咁唔知你個單位嘅防水工作係做成點呢？係啊，好多時候咧浴室裡面嘅浴屏門咧都係一個漏水黑點嚟㗎。
過往傳統咧，好多時候有啲邊緣位置，因為冇一啲膠邊封住啊，甚至係機門較位置啊，因為有窿咧，咁所以沖涼嘅時候咧，啲水就會流出嗰個淋浴間之外。咁而事實上咧，喺設計上面喺呢個浴屏門咧，其實已經係一個改良嘅版本嚟㗎啦。咁你留意到咧，佢本身嚟講有圓條嘅膠邊咧，由頂至底咧係封住咗嘅。咁而且咧就個膠咧亦都冇一個窿喺度。咁加上底部咧，其實做咗一個斜級喺度。咁所以沖涼嘅時候咧，啲水咧其實係好容易去流翻到浴室裏面，冇咁容易流出個浴室之外。咁但係留意咧，本身嚟講呢個膠條本身咧，其實係一個擋水嘅膠邊嚟嘅啫。咁啊完全唔係必防水嘅。咁所以使用上面咧，大部分咧佢如果一般正常沖涼咧，沖喺自己身上面咧，基本上水壓咧就唔能夠唔容易推開呢塊膠邊。咁但係好多業主啊，或者甚至一啲驗樓師咧，都會用一啲巴散咧，直接去射嗰條膠條。因為本身嚟講咧，正常香港個水壓咧，大概有80磅至90磅之間嘅。咁呢個水壓咧，其實足夠咧可以推開呢塊膠邊，導致咧有個罅隙出現，就容易導致漏水。咁所以佢係一個擋水嘅設計。咁啊喺改善上面咧，其實有兩個可以建議嘅。第一個建議咧，可以由頂至底咧額外做一條嘅防水完全封嘅膠片。咁呢個膠條咧可以由頂至底咧完全封晒。咁啊，如果軟身嘅話咧，都唔會太影響個門嘅開關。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做一個框啦。咁可以喺門框上面咧做一啲鋁框啦。咁鋁框裏面有啲壓線啊或者防水膠邊咧，喺關口嘅時候咧能夠壓實，咁啊令到咧可以做到100%防水嘅效果。咁所以大家業主裝喺驗收嘅時候或者使用嘅時候咧，需要特別留意啦。總結成個單位喺結構或者功能上咧都冇咩大瑕疵，主要嘅失分位咧都係嚟自清潔上面留低嘅污漬同埋少量花痕，只要交俾發展商簡單執收咧就可以㗎啦。單位最終嘅得分咧就係93.17分，係屬於 A 級水準。會所方面，戶主咧都係第一次落去睇 Club Coco 嘅總面積咧大概係5.4萬平方尺，分咗3大主題，照顧唔同類型住客嘅需要。我哋當日眼見嘅兒童遊樂場咧都有分室內同室外兩個，而業主最期待嘅泳池咧亦都有唔止一個嘅，仲有宴會廳、多用途運動場、桑拿房、瑜伽室、電動麻雀台等等。價錢咧都好公道，不過拍攝當日咧就有好多設施咧仲執收緊啊，而且室內場咧就要預約先入到，所以我哋就拍唔到啦。跟住我哋嚟到5座地下嘅升降機大堂，住戶可以搭 lift 去 LG1 坐發展商提供來回藍田港鐵站嘅車人車服務，每日上午7點至11點，下晝4點至8點咧都會提供服務嘅，打電話就可以預約噶啦。其中夜晚6點至8點呢個時間咧就唔使預約嘅。平均5至6分鐘咧就有一班車。90後業主 Fion 本身住黃大仙區，喺大圍返工，自己本身預算700萬睇位於啟德嘅 The Henley， 不過由於符合預算咧就只係得低層單位，所以最後就轉咗軚。雖然開頭代理介紹 Coco Marley 嘅時候咧都聽聞過呢個盤同藍田港鐵站都有啲距離，有少少卻步，但係自己親身試行過之後咧，發現其實就冇想象中咁遠，再加上覺得價錢合理咧就買咗啦。業主自己咧就揀咗建期嘅方式上會，預供大概2萬7左右，息口咧亦都算係預期之內。我哋當日亦都實測過，結果證實由項目行去藍田站只係需要8分零鐘。對於 Fion 嚟講咧，其實仲近過以前添。除咗搭港鐵之外，巴士291X 咧都可以搭去尖沙咀㗎。不過暫時咧就僅限於繁忙時間先會提供服務。生活配套方面，最近嘅商場咧就去到麗港城商場、匯景商場。行遠少少咧就有啟田商場，一般嘅民生店鋪、食肆商店咧，通通都有齊。再唔係就搭多一個站去觀塘咧，就有 APM， 衣食住行咧都幾方便㗎。好啦，最後好多謝業主 Fion 咧肯借出個單位俾我哋拍攝啦。咁唔知大家對以上嘅單位有啲咩睇法呢？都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如果大家有單位想驗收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喺 Facebook 或者係 TG Group 嗰度聯絡我哋啦。最後當然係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嘅鈴鈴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集時間再見，拜拜。